咁上一集就講開啦，就係面對自己恐懼啦，係咪啊？咁就面對自己嘅空虛啊、單獨啊呢一啲啦。咁面對到之後就會化成你嘅力量噶啦。就好似之前我頭幾集好似有講過，唔記得我冇講過啦。煉金術啦，裡面其中一個就係我哋要降服嗰條龍啦嚇，喺煉金術裡面，咁就係等於降服自己嘅力量咯嚇。你降服到之後咧，咁你駕馭到佢之後咧，咁佢就成為係你嘅力量噶啦嚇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恐懼好緊要嘅。咁所以今集咧都會講關於愛啦呢樣嘢。咁好多人都會覺得點解我好似一路追求唔到愛情，追求唔到伴侶咧？咁特別就係嗰啲會感覺到空虛嘅人嚇。空虛嘅人點解會存在呢種感受嘅咧？其實就係裡面唔實在咯嚇。佢唔知自己因乜嘢而存在啦，好多唔理解啦、唔了解啦，嚴重嘅就係好多無知喺裏面啦，或者無明啦，對於生命啦、對於生死啦，咁多呢啲問號 question mark 嘅時候，梗係空虛啦，係咪先啊？咁我哋咪應該要去就係令自己更加變得有智慧啦、實在啦，唔好俾佢去空虛啦。咁所以當你要去達到一個唔想再空虛嘅情況嘅話，你必須就係好似一條修行嘅路啦。你要揾出呢啲背後嘅真相啦、真理啦嚇。咁所以好多人都話愛係點咧？首先係要自愛嘅。咁修行嘅人一定係自愛啦，因為想自救啊嘛，係咪？自救咗之後就再救其他人啦嚇。咁所以其實當我哋真係想要有吸引力嘅時候，想要有愛嘅時候、愛情嘅時候，我哋唔可以俾自己空虛㗎嚇。呢個又係一種力量啦。又係自我重要感啦，因為如果你唔係有自我重要感啊，睇到自己咁大，邊個空虛啫？咪又係你係嘛？即係你又覺得你我好悶，冇人陪我，冇人睇到我，冇人睇到戴呢個耳環喎，係啦，呢啲咁嘅自我重要感咧，真係喺戰士嚟講真係笑話一則嚟嘅嚇。根本你就唔需要，即係戰士嘅 target 咧係存在，戰士嘅對手咧係死亡，根本。其他我老公望唔望我啊，或者我老闆有冇睇到我啊？根本就唔會係一個戰士精神所在乎嘅一啲元素嚟嘅嚇。呢啲係太過半碟嘅嘢啦，只係一個戰士精神最渴望、最着重都係存在啦，同埋係死亡嘅啫。即係嗰個真正嘅對手啊，個 target 我哋係望去嗰度嘅。咁所以我哋唔應該浪費時間喺自我重要感嗰度。我哋要去好好咁樣就係去栽培自己啦，揾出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去滋潤自己啦。無論我哋嘅身體方面啦、飲食方面啦，我都講過嘅，食啲咩都好緊要啦，諗啲乜嘢、睇啲乜嘢又緊要啦。然之後你嘅情感方面啦，除咗人同人之外，其實我哋仲有同動物之間啦、同大自然之間啦、同天地之間啦，我哋都可以有連結嘅嚇。但係好多城市人咧就冇做到呢個連結。我同我個女咧喺佢18歲嘅時候咧，我就帶咗去喺我出生地澳門啦，黑沙環嚇，咁就同佢喺嗰度做咗個儀式咧，就係將佢就係同天地連結咗嘅嚇。咁佢就變咗咧，即使遇到咩嘢都好啦，甚至乎爸爸媽媽唔存在都好啊，佢都仲感受到有上天之父、大地之母呢種大自然嘅力量，嗰種孕育嘅能力喺度，令佢可以獲得嗰種滋潤同埋安全感嘅，就係同存在嘅連結啦嚇。如果我哋只係追求一個咁表面化，我要同錢連結，我要同個男人連結，同個女人連結，咁你一定空虛嘅嚇，因為你根本上同你自己都冇全面連結。所以點解話只有完整嘅人先可以去愛，先可以跌入一段親密嘅關係，就係咁解。你諗下，如果我飲杯水都係同杯水去相愛嘅時候，我同個男人就梗係可以相愛啦。但係如果唔係，哇！我俾錢我又唔開心，有名牌我又唔開心，住豪宅我又唔開心。呢樣嘢我又話空虛，嗰樣又話悶。有份工打又話唔滿足咁樣。呢個咁嘅人，你俾咩人佢都唔會相愛到啦。所以我哋最終其實你會發現，我真係要有愛情，我最終都係要發掘自己先，了解自己先。我點解會有空虛嘅感覺嘅咧？我缺乏啲乜嘢咧？我點解會覺得空虛嘅咧？所以任何呢啲負面嘅情緒，呢啲我哋所謂嘅陰暗面，我哋就答晒。唔單止我哋唔係要逃避，唔係第一時間要扮見唔到整走佢，而係好好捉住佢。戰士精神4部曲啊嘛，
點解會貪心？點解我會妒忌？點解會空虛？點解我會驚？即刻就揦住佢，我驚咩？拆解佢，好似洋葱咁樣，係咪？用翻就即係潛獵咯，係嘛？嗰四部曲啦，你慢慢用覺知啦、觀照啦去理解佢，睇清楚佢咩一回事。呢全部當你理解咗之後，都會變成係你嘅力量。所以好多恐懼嘅背後，其實只係想渴望更多嘅愛。特別係嗰啲會發脾氣、會同你嗌交嘅人，你留意下，佢哋就係最充滿恐懼嘅人，而唔係罪惡嘅人。當你睇通睇透嘅時候，你就知道，萬一遇到啲發脾氣嘅人，我應該點做呢？其實佢只係喺度驚緊、恐懼緊。咁冷靜啲先咯，俾翻啲善意俾佢先啦，令佢覺得你係安全嘅，我哋大家都安全嘅。咁佢可能個情緒就會 cool down 啦。